可以幫到大家身體健康啊，因為健康唔單止係一個範疇吓，健康係好多誒個領域啊，加埋一齊咧就可以令到你身體更加健康。咁樣如果你做到10樣，哇，咁啊十全十美咯；如果你做到8樣，咁啊八全十美啦，咁啊吓。所以大家要有一個咁嘅認知吓，健康係我哋可以握喺手上面嘅喎，唔係淨係去睇醫生啊，去食藥啊咁簡單嘅。啊，所以今日咧就俾阿 Susan 介紹一下自己。冇開咪。頭先，hello，大家好，大家好。我係 Susan 啊。一落嚟都係會好照顧自己嘅健康，同埋所想講多啲sharing 俾大家知道，即係點樣去照顧自己嘅健康啦，點樣預防所有嘅病症呢啲嘢啦。咁我本身都係營養師，而且咧都係啊做心理嘅一個分析都好多年咗噶啦，都十幾年咗噶啦。所以我哋而家 continue 聽一聽我哋請我哋嘅 Rosa 姐開始先啦。OK，大家好啊！今日禮拜3啊，我哋希望咧，即係每一個禮拜我哋有一場咁樣樣嘅，咁咧就希望大家可以咧，如果你有啲朋友啦，佢哋係做生意嘅，咁我哋就另外講場數啦。但係如果係講病症嘅，你可以邀請佢哋入嚟睇下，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唔知邊啲人咧，佢有陣時冇同你講佢有咩問題。咁我哋唔知邊啲人需要呢個健康嘅知識，咁有陣時咧，我哋同佢講咧，又講唔得晒咁多，所以咧有陣時就叫佢哋入嚟聽，聽到幾多就幾多啦吓。所以今日我哋講嘅題目咧就係血糖可以自然下降嘛。即係話今日我有糖尿病啦，哦，驗到血糖好高喎，6點幾、8點幾、10點幾都有喎，咁而家可唔可以降翻落嚟啊？淨係我必須要食藥啊咁。好多時候咧，因為你血糖高咧，又買唔到保險噶喎，好多麻煩嘢。咁你亦都好擔心啦，以後會唔會再係咁落去咧？會唔會造成腎病啊？會唔會造成或者要洗腎啊？咁好多呢啲大家都唔想有嘅問題，嗬。咁咧，今日我哋就講一講糖尿病嚇，點樣可以自然咁樣樣逆轉，或者點樣可以自然咁樣樣將血糖降翻落嚟啊？血糖咧係我哋身體入邊咧累積咗好多年嘅結果喎。有冇發覺啊？我哋一細個嗰陣啊，讀書嗰陣啊，或者啱啱出嚟社會做事啊，好年青嗰陣啊，我哋基本上冇咩血糖嘅問題嘅喎。咁做咩事？而家好似年紀大咗啲，血糖會咁多問題咧？嗬？有冇咁諗過啊？所以咧，好明顯咧，血糖咧唔係話咧天生出嚟嘅喎，甚至有啲人話我係血糖有基因嘅，我哋屋企個個都有血糖問題嘅咁。除非你係一型糖尿病啊，一型糖尿病咧，亦都係你個胰島素啊唔能夠排泄出嚟，唔能夠分泌出嚟啊，我變咗你個胰臟嗰個功能咧就唔好啊，完全係分泌唔到胰島素，所以咧你係唔可以使用。運用嗰啲食入去嘅糖分咯，所以你要打胰島素。但係如果係普通嘅二型糖尿病咧，其實就係你係一路嚟積累落嚟嘅喎。點樣積累落嚟咧？就係我哋個身體啦，我哋個食物啦，我哋個環境啊，同埋我哋個生活習慣啊，所有呢啲咧都係積累到血糖嘅原因，亦都係有啲人咧生活得好啲啊，個習慣好啲啊，食物好啲咧，佢係唔係好肉，唔係好需要擔心血糖嘅問題嘅。所以咧，血糖唔平衡啊，即係血糖高咗咧，唔係話嗰日我去驗，哎喲有血糖喎，血糖有糖尿病喎，咁唔係嗰日先開始有糖尿病嘅。你有聽過糖尿病前期嘛？就係咧，其實就係一路一路累積到去到 borderline 啊，去到嗰條界嗰度咧，呢個醫院就同你講呢個叫做糖尿病啦，咁所以胰島素抵抗咧喺5年10年之間佢可以累積到，當然而家可以更加快啦，因為好多原因令到呢個本來有冇咁嘅感覺？本來我冇糖尿病嘅噃，上一次驗身都冇事嘅喎，咁點解啊？因為嗰陣時咧係前期啊，
嗰陣時嗰個血糖嘅指數同你講咧係未到確診為確糖尿病啊，所以咧如果有冇咁嘅諗法啊？如果我哋可以幾十年或者十幾年積落嚟嘅糖尿病咧，我哋其實咧可以將佢轉翻轉頭嘅。係咪？我可以放好多錢落我袋，但係我都可以將嗰啲錢攞翻出嚟噶嘛？啱唔啱啊？所以咧，我哋嘅生活入邊咧有三高三低吓，糖尿病咧亦都係因為呢啲咁嘅原因咧，造成一個糖尿病嘅喎。我哋個高糖飲食啦、加工食物啦，同埋高壓生活。所以一陣啦，首先會講多一啲關於我哋情緒上面嘅問題啦嚇。所以今日講嘅就係你嘅飲食係點樣嘅飲食，大家有冇留意下自己嘅飲食同埋家人嘅飲食？好多人話咧，我哋屋企咧就好多人有糖尿病嘅，正常啊，我都係應該有糖尿病啊，有基因遺傳啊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因為你屋企自細個飲食就係咁樣去食啦，成家人所以都會做出一個糖尿病嚟，累積一下就大家都有啦，係嘛？咁啊，所以咧個飲食嗰方面咧，希望大家咧，就算而家係細佬哥啦，屋企嘅細佬哥啊，或者翻緊學嘅小朋友啊，都係唔好唔好俾佢食太多嘅糖，屋企唔好煮太多嘅糖，唔好用太多嘅糖。我係由而家開始就去管理一下，或者去認識一下高血糖會造成以後我哋身體嘅健康嘅一啲咩嘅情況。或者而家我哋因為高血糖會好攰啊，或者好容易感染啊，或者有一啲人哋都冇事嘅，我都有事嘅病啊咁樣樣，就係咧你血糖咧開始高咗，所以仲有三低喎，除咗三高啊，高血糖飲食啦、高加工食物啦，同埋高壓嘅生活之外咧，就有三低。睇下大家中幾多個吓？低活力、低活動力啊！係咪而家嗰個運動啊，或者即係出力啊，去搬嘢啊，去行路嗰個機會少咗好多，係咪？所以我哋個活動力比較低嘅。以前咧就打個電話同阿邊個講，然之後咧冇講得咁多，因為電話嚟嘛。咁你要去行到去嗰度再同佢傾，再攞紙出嚟，攞 file 出嚟再同佢傾。但係而家唔使喎，我喺網上好似而家咁，喺網上同你講就俾你睇到咁樣。咁我哋咪基本上係嗰個活動能力啊，行動嗰個方向係少咗嘅喎，根本就唔使行咁多，使乜出嚟啫？嗱，我喺網上同你講啦咁。咁樣咧造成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我哋活動咧就比較低咯。另外咧低修復力啊，因為咧我食咗太多糖嘅時候啦，身體太多糖啦，你嗰個免疫力咧就會相對就降低噶啦。所以唔食糖咧，或者食少糖咧係有原因㗎嚇。食少糖嘅人咧，身體健康啲咧係有原因嘅喎。因為咧糖分太高咧，我哋第一就會好容易攰，第二咧我哋個免疫力會好低嘅喎。咁咧仲有一個低抗壓力啦，因為你食得糖多啦，你好容易咧情緒咧上上落落嘅喎。有冇咁嘅感覺啊？即係譬如你呢排俾阿仔咧飲多咗汽水，佢飲好多汽水，哇，好發脾氣嘅喎，成日都亂咁嚟嘅喎，啲嘢又亂咁掉啊，講到佢少少又唔高興啊，咁樣嘅喎。咁但係如果你試下，哎呀，你情緒咁差，讀書咁差，不如你唔好飲汽水啦。咁你淨係叫佢唔好飲汽水一樣啫，你會發覺到咧，佢慢慢咧個情緒會平復咗嘅。唔使好耐㗎吓，喺一兩日之間咧，佢個情緒都已經開始平復。咁另外咧有個原因點解造成我哋糖尿病咧？就係我哋嘅環境同埋我哋嘅餐具啊！大家都知道咧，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喺呢個大環境裏邊咧，毒素好多。毒素包括啲咩啊？有冇人用呢個 Tupperware 噶？現場有冇朋友用 Tupperware 嘅？如果你用 Tupperware 嘅，你都知道啦，我哋好方便啊，真係好方便，用完又用，用完又用。呢個幾靚喎，又冇爛啦，又用，係咪啊？咁咧變咗你用 Tupperware 太多咧，個 Tupperware 會干擾你嘅內分泌，因為佢會放一啲呢個我哋叫做microplastic 出嚟，微量嘅細分子嘅呢個塑膠出嚟。所以咧呢啲嘢咧食落去咧，你亦都係排唔到出嚟嘅，所以佢喺入邊咧會干擾我哋嘅內分泌啦，亦都會影響我哋嘅胰島素嘅敏感性嘅。胰島素用嚟做咩㗎？就係要嚟消化我哋嘅糖，就係將我哋食落去嘅糖分啊，呢個carbohydrate 啊。
就將佢咧推入我哋嘅身體嘅細胞入邊，就可以用到啦。個細胞就有力咯，所以佢可以用到。但係如果胰島素唔敏感嘅話咧，唔識做呢啲事喎。咁嗰啲糖分咪喺個血嗰度周圍行，周圍係咁轉係咁轉咯，但係入唔到細胞。所以咧，胰島素失衡啊，胰島素唔敏感或者胰島素阻抗嘅朋友咧，佢都會成日覺得好攰嘅，因為佢個細胞係冇能量啊。佢食落去嘅澱粉質啊、糖分啊，本來係可以做細胞嘅能量嘅喎，但係因為胰島素做唔到功啊，佢唔可以將個糖分啊、將嗰啲能量推入你個細胞度，咁你個細胞冇咗能量，咪所以成日好攰咯。大家能唔能夠明白呢一個原理啊？咁另外咧，就我哋食嘅食物啦，包括我哋種嘢啊，咁就算喺屋企種啦，有冇人咧係成日都噴一啲農藥啊，令到嗰啲花靚啲啊？或者我嗰個想種辣椒啊，但係好多蟲啊，我咪噴好多農藥落去咯咁。或者我想去開花啊，咁樣有好多嗰啲蟲仔啊，有好多蝸牛嚟啊，所以我就噴嗰啲蟲落殺蟲藥落去咯咁。我每一次你噴呢啲蟲藥咧，佢都會喺空氣中殘留嘅。尤其是咧嗰啲大型嘅農場啊，佢哋種緊嘢啊，要嚟做，譬如好似我哋幾個種植嘅地方啦，Cameron Highland 啊，咁呢啲地方，佢哋嘅農藥用得更加多，係咪啊？所以如果周圍都係農藥嘅話啦，所以你見到好多時候啦。我哋留意到啦，就係嗰啲種植業嗰方面嘅人咧，佢哋嘅病啊，尤其是糖尿病啊，咁好多因為身體有毒素嘅病咧，係特別高發嘅喎，發生率特別高嘅。所以因為咧，我哋用呢啲嘢啦，所以可以點改善啦嚇？大家可以考慮下，你可以知道咗之後，你可以考慮下點做。咁另外一樣咧，就係我哋用嘅廚具啊，我哋成個廚房嘅嘢。有冇留意到我哋廚房入邊有一啲嘢咧？其實你係唔應該用嘅。第一就係一啲唔穩定嘅鐵器嚇，譬如有啲鋁啊，有啲 aluminium 啊，有一啲我哋叫做有啲塗層嘅嘢啊，譬如 non-stick 啊。佢唔黐鑊嗰隻嘢啊，塗層塗落去嘅，或者咧有一啲咧，我哋就以前而家比較少見啲啦。以前咧嗰啲咁嘅就叫做珐琅質啊，就油咗一層喺度啊。以前嗰啲朗口鐘啊，要倒油落去嗰啲啊，咁嗰啲，佢面嗰陣油咧係好容易就散出嚟嘅，一散出嚟咧就造成我哋身體入邊咧多咗呢啲毒素，而呢啲毒素咧其實咧係好難排出嚟嘅。佢去到邊度咧，就會影響到你邊度咧，嗰個細胞就唔健康噶。去到腦咧，好多時候咧，老人痴呆症嘅人啊，你留意下咧，佢屋企用好多呢啲嘢嘅，呢個咧我哋未能夠證實吓，因為冇人做呢個研究，但係你留意一下啦，或者我哋希望啊，大家都避一避呢啲嘢。譬如我唔用 plastic，我唔用 double wear，我可以用乜嘢啊？用玻璃啊！或者用一啲靚啲嘅不鏽鋼，真係嘅不鏽鋼啦，就唔好用一啲你哋有陣時買啲好薄㗎，或者好平嗰啲啊，好多時候咧佢唔係真係不鏽鋼嚟嘅，但係睇落去真係鐵嚟嘅喎。佢嗰個賣嘅時候咧佢都係話我係不鏽鋼咁嘅喎嚇，大家小心一啲去認證一下呢啲咁嘅用具嚇。你可以用玻璃啦，可以用不鏽鋼啦。另外咧，如果係食物嗰方面啊，我哋可以避開農藥咧，就係用 organic 啦，去買 organic 啦。雖然係都係有啲係價錢係貴啲啦，當然啦，你買啲 organic 嘅，食到身體好，咁你比較安心，都係一個價值嚟嘅，係嘛？咁我哋嘅用具咧，屋企嘅廚房用具啦，你唔使好多㗎，因為好多人咧而家因為咧嗰啲用具啊，嗰啲煲煲罉罉啊咁，刀叉啊。或者嗰啲呢啲咁嘅硬膠啊，有冇經常用啊？呢啲咁嘅我哋叫 melamine 佢係一種膠嚟㗎，佢幾好㗎，因為打唔爛啊嘛。細路哥用咧最好啦，唔好俾佢打爛嗰啲嘢啊，又麻煩又要去買啊，又要去抹啊、洗啊，咁樣好麻煩啊。咁用啲塑膠㗎啦咁。但係咧呢度咧入邊咧亦都會分泌好多咧影響我哋嘅荷爾蒙嘅嘢出嚟嘅嚇。所以咧屋企嘅嘢咧唔使咁多，因為價錢平，好多人買好多好多好多買咗，不如留翻啲錢買幾隻靚嘅啦。係咪？因為我哋個廚房其實要煮嘢，唔需要咁多噶嘛，係咪？咁寧願咧將個錢留翻嚟買一啲安全嘅靚嘅廚具啊。咁另外咧，我哋食嘢咧，可唔可以食天然食物啊？
因為如果你唔食天然嘅食物咧，食加工嘅食物，正話講嘅三高，其中一點就係高加工啊。有啲人亦都叫精加工啊，精細嘅食物啊，佢就係將個譬如麵粉磨到好幼，然之後咩粉又磨到好幼，然之後咧就有啲嘢需要個味道好啲嘅魚丸啊咁，哇呢個魚丸好好食啊，特別好食，特別有彈性啊咁，咁入邊加咗啲咩咧？大家可以考慮下，同埋咧你可以問下做魚丸嘅朋友啊，佢哋特別清楚嘅。所以有陣時有啲朋友做 F&B 嘅，佢會同我講嗰啲出邊個冰唔好食啊。點解啊？出邊個冰咧，佢哋要放化學粉落去嘅，所以咧你一開水喉，一經過水喉啊，就可以做成冰噶啦，唔使好似我哋屋企咁樣等幾個鐘頭，慢慢等去結成冰。所以嗰度出邊飲嘅冰啦，譬如你中意飲個 B 冰嘅，有冇人中意飲個 B 冰啊？或者嗲冰啊咁啊吓？如果你出邊中意飲凍嘢啦，咁你就知道咧，你就要考慮下咧，佢哋嘅冰咧，同埋我哋屋企冰係唔同嘅。當然飲凍嘢對身體已經係唔係幾好噶啦，而且你用出邊嘅冰，你更加會有多一啲咁嘅風險，因為佢哋用個 chemical 啊，用嗰個化學劑落去，令到佢立即變成冰，咁樣你就又食埋落去咯，化學劑又俾你食埋落去咯，係嘛？另外咧，我哋即係經常食嘅甜嘢啦，我哋啲龜啊，你睇呢度啲龜幾靚，睇到都中意。但係睇到中意咧，唔好食咁多啊！大家有一啲控制能力，因為你知道佢第一件事，你一定要知道佢對你身體有冇好處。如果對你身體冇好處嘅話，可能我哋食少少啦，又唔好成日食啦，咁你就可以控制到。最好就可以完全都唔食，因為咧甜嘢係我哋講啦，糖啦比毒品更加毒。點解咧？因為佢有上癮嘅，佢會令到你上癮。包括飯啊、麵啊呢啲咁，佢會上癮嘅喎。所以咧，如果大家可以嘅話啦，如果你知道呢一個情況，你盡量唔好買呢啲嘢翻屋企俾你嘅家人食，因為咧換句說話講啦，你買呢啲嘢翻去俾家人食啦，你真係買緊毒品俾佢食嘅喎。係嘛？所以我咧就有一個咁嘅習慣嘅，我屋企係唔會買呢啲嘢嘅，我屋企係唔會炸嘢嘅，我唔會喺屋企炸嘢。第一，當然我懶啦，費事去買咁多嘛，係咪？第二咧就係咧，我減少咗好多食炸嘢嘅機會，我亦都唔食呢啲龜，唔食呢啲糖，因為人咧係一個習慣嚟嘅，即係講佢會令到你上癮。咁如果你想令到我上癮，我又知道佢唔好嘅話，我不如自己搣甩佢啦。吓，廣東話叫搣甩佢啦，即係就算你而家食緊，你都可以將呢個習慣咧消除佢嘅。雖然係會上癮，但係唔代表你唔可以解除呢一個習慣。或者粉啊、麵啊、飯啊呢啲，全部咧都係太高嘅糖分。大家睇一睇呢碟飯啊，有冇留意到啊？呢碟飯？你睇佢比例嗬，我哋唔係話唔可以食飯，我自己都食緊飯嘅。我嘅糖尿病人咧都係食緊飯嘅，但係個比例同埋點樣食，你要好清楚。好似呢個比例，你睇到佢係咪90%以上都仲係米飯，再加少少油啦，我相信，所以個顏色有少少brown 啊，有少少黃黃地色啊，chocolate 色咁樣樣。佢個菜係唔夠嘅。如果你係中意食炒飯嘅，你要有一個比例。一陣我哋會分析呢個比例點樣食吓。飯仍然係可以食嘅，因為佢都係你嘅身體嘅一個一個能量嚟嘅，可以轉成能量。只要你將個胰島素嘅敏感度咧，將佢正常化咗，你食飯係冇問題。呢啲咁嘅，哎呀甜甜圈啊，佢哋叫做係嘛，donut啊，咁我建議大家真係唔好食，因為入邊咧一些少營養都冇。你睇嗰啲顏色、嗰啲糖分、嗰啲色素啊，同埋嗰啲 chocolate 啊，講係 chocolate 啊，大部分都冇一啲 chocolate 都冇嘅，係好多個糖同埋嗰個顏色加落去做成咁啫。然之後佢又炸嘅。所以你話呢個 donut 對我哋身體好唔好咧？所以為咩事我哋近期喺馬來西亞而家21.幾% 嘅人有糖尿病嘅，即係話5個最少有一個。未驗嗰啲唔知道，前期嗰啲唔計，我哋5個人已經有一個糖尿病。如果計埋前期，計埋嗰啲未驗嗰啲啦，可能咧4個或者3個都有一個糖尿病。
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小心啊！糖尿病造成好多你唔想有嘅後果噶。啊，譬如洗腎啦，譬如你成日都要睇醫生，成日都要食藥啦。如果可以嘅話，係咪希望唔好食藥啦？譬如你買唔到保險啦，啊，呢啲嘢都係我哋想做但係做唔到嘅嘢嚟。嗱，另外咧就係呢個好重味嘅食物啊。嗱，呢碗麵啊，真係睇落去都，哇，真係睇到想食嘅，真係想食嘅，連我都想食嘅。點解咧？因為佢哇好香啊，好香口啊，同埋好吸引，因為佢一啲咖喱啊咁樣。所以大家要明白嗬，如果你食呢碗麵啊，你最好三個人分呢碗麵，其他食啲好啲嘅嘢，食啲清淡啲嘅嘢，唔好食到咁重味道。因為佢要做到咁重味道咧，鹽好多，糖好多，味精好多，啱唔啱啊？如果你識煮嘢嘅話，你都明白嘅。如果我要做到咁嘅重嘅味道，我咪又倒蠔油啦，倒咖喱啦，倒呢個茄汁啦，乜都倒落去一大堆，我咪味道好好味啦，同出邊嗰啲一樣啊，一樣做得咁好味咯。啊，我都明白嘅。但係如果我哋為咗身體好，為咗家人嘅身體咧，就盡量就將個味道調到去淡一啲。所以咧，我好建議大家咧，成日都盡量喺屋企食飯嘅，因為如果你喺屋企食飯，你先可以做到呢一點喎。你出去食，你冇理由叫人哋你個咖喱麵同我整淡啲啊咁，嗰個人就好難咯。就算佢可以加啲水俾你，佢都已經呆呆喺度咯。咁啊唔好食噶喎，你咁樣樣就係嘛？好多時候咧，我有陣時提出咁嘅要求咧，人哋都會咁講啊。所以咧，盡量喺屋企食啦，即係正餐啊，乜嘢盡量喺屋企食。如果你話有應酬啊，或者有飲宴啊，咁或者出去同朋友飲下茶啊，咁係 OK 嘅。咁就係自己揀咩食物，自己揀啦，揀啲健康啲嘅啦。咁另外咧，我建議大家唔好飲果汁嚇。果汁唔好飲啊！你可以食少少生果，但係果汁係可以完全戒咗佢。點解咧？果汁係好高糖分嘅嘢，而且亦都係果糖啊！佢唔單止係普通嘅葡萄糖，佢係果糖嚟嘅。所以果糖咧令到你嘅胰島素咧係亂到好緊要嘅。所以呢個果汁咧可以就唔好食，唔好飲啦。你食少少生果咧，起碼佢有一啲 fibre，有一啲呢個纖維啊。咁你個糖分吸收冇咁高，你個升糖指數冇咁犀利啊，所以好多人話我飲啲果汁，飲啲橙汁啦，飲啲蘋果汁啦，飲啲咩汁，我有維他命 C 啊嘛，咁都啱嘅。維他命 C 我哋對身體係好嘅，可以抗氧化吓。咁但係咧，維他命 C 可以去好多地方都可以攞到嘅，包括你嘅菜啊、你嘅食物啊，或者 AFC 啊，好多你食緊嘅營養你都可以攞到嘅。咁啊，我哋唔需要一定係飲果汁嚟攞嗰個維他命 C，因為佢對我哋傷害實在太大。啊，因為你冇可能飲熱果汁嘅，你一定係凍嘅。第一，第二你就好甜，糖分好高，係嘛？同埋如果你係飲緊一路飲果汁一路食飯啊，好多時候咧喺出邊餐廳啊更加多咁嘅情形嘅。叫咗食物之後飲咩？係嘛？免咁啊吧，叫咩飲？呢個其實咧係唔應該撈埋一齊嘅，因為你一邊食飯一邊倒呢啲水都好啦，就算係水清水都好啦。啊，有啲果汁啊，呢啲飲品啊，甜嘅飲品更加厲害啊！你倒落去之後咧，將你個胃酸就中和咗，變咗你個胃酸個酸度唔夠嚟消化你而家食落去嘅食物。咁樣變咗你嘅消化咪唔好咯，所以好多人點解會食食下？點解咁多呢個胃酸倒流啊，又脹氣啊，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就係因為咧，我哋一路嚟咧食物嗰方面啊，嗰個食法啊，同埋食啲乜嘢啊，做出嚟嘅一個後果。所以建議大家咧都食 whole food 嚇，即係你見到真係一粒粒嘅一隻雞嚟嘅，一條魚嚟嘅，一粒米好過你食米粉啊，咁樣生菜嚟嘅，生果嚟嘅，咁好過食魚，好過食魚丸。就係咁嘅比例嚇，大家都明白點樣叫 whole food。你見到真係食物嚟嘅，咁起碼咧佢唔會喺入邊摻咗乜嘢，你唔知嘛？啱唔啱啊？所以盡量食 whole food，同埋咧食一啲咧比較升糖指數會比較低啲嘅，譬如你同時食呢個有啲 fibre 嘅啦，或者你食肉類先，就唔好先食一大堆嘅呢個澱粉質落去先，即係譬如飯啊、麵啊，食兩塊麵包先啊，咁樣樣，咁啊食晒澱粉質落去咧，佢好容易咧就將你血糖一下子就推到好高噶啦，咁血糖一高咧，一衝擊你個血管咧，就會造成你血管受傷。點解血糖唔要個 fluctuation 啊？
動盪唔好咁大啊，同我哋嘅社會一樣啊。如果社會動盪大嘅話，人嘅生活就唔好噶啦。身體入邊一樣嘅，如果你個血糖動盪大咧，你個身體嘅細胞亦都唔會好嘅。另外仲有一點咧，就好多人咧，我戒唔到糖啊，或者我戒唔到食咁多，我想減肥，但係我戒唔到食喎，所以就希望咧就食呢個瀉藥啦，嗰個 probiotic 啦，或者嗰啲乜乜丸啊，乜乜草啊，乜乜瘦瘦丸啊，叫做有一隻叫做係嘛，嗰啲嘢落去咧就希望減到肥。但其實咧，大家有冇留意啊？唔係話我哋冇食乜嘢，所以令到身體肥，係我哋食多咗乜嘢，而且食多咗好多，所以我哋身體累積嘅食物啊或者毒素啊，嗰啲應該排出嚟排唔到出嚟嗰啲太多咗，所以你身體肥起上嚟啊！唔係因為我哋食少咗乜嘢，或者食得唔好啊，食得唔夠。咁當然啦，如果營養唔平衡，亦都會造成呢個肥胖呢個問題啦。但係最大問題就係食得太多，真係食得太多。嗱，你睇呢個姐姐啦，你睇下呢個刀甩啊，一 cake 啦，哇一大碗麵啊，真係有人咁食嘅喎，唔係講笑喎，真係咧好多喎。除咗嗰啲食播之外啦，真係好多人咧係真係叫完又叫，叫完又叫，食完又食。控制唔到自己嘅食慾，有陣時咧，如果係控制唔到咧，你諗一諗，你考慮一下嚇，控制唔到佢自己嘅食慾嗰個原因，會唔會係我哋自己嘅壓力，或者我哋嘅心態？我曾經咧有一啲客人咧，佢哋就最後揾出佢嘅原因咧，因為開始嘅時候唔係幾認識佢嗬，後來揾到佢嘅原因，點解佢食咁多嘢咧，唔可以減少食嘢咧？就係因為咧，佢屋企以前係好窮。所以佢嘅心態咧就係咧，我有嘢食咧，我一定要食到夠。同埋咧，如果我做得好辛苦啊，我哋一家人咧都捱得好辛苦啊。以前唔夠食物嘅，以前食物都唔夠嘅，大家要分開嚟食啊，大家要慳啲啊咁樣樣。而家咧，我哋揾到啲錢啦，我哋生活穩定啦，所以咧，我哋而家嘅心態咧就係咧，我哋以前捱過咗，我哋窮怕咗，而家我就要食好多嘢。大家去檢討一下會唔會有咁嘅心態啊？因為如果咁嘅心態咧，如果你可以將個心態逆轉一下，轉一轉念咧，你食嘢嗰個份量咧可能會立即就減少啦。所以咧，如果係有壓力或者我自己心態上面好似正話咁嘅例子，而造成我食好多嘢嘅話咧，所以咧就你就可以咧喺心理方面去解決呢個食太多嘢，令到身體肥胖，肥胖之後令到你個胰島素阻抗，或者令到你個血糖升高嗰個情況可以好好咁改善。所以呢啲我哋叫做忽視咗噶。我哋本來食嘢啫，我都有陣時我都食得好乾淨噶，好正經噶，但係我都仲係有糖尿病喎咁。所以呢度就講得好清楚啦。如果你有壓力嘅話咧，你個皮質醇就會升高啊。皮質醇係 cortisol 啊，即係你有壓力啊，一有驚啊，你就會砰一聲升高。所以咧，基本上啦。我建議大家啦，就唔好去玩嗰啲好刺激嘅嘢，或者睇一啲好得人驚嘅片啊。因為你一咁樣樣咧，一俾佢嚇到你咧，第一咧，你嗰個 memory 啊，你嘅記憶咧，嗰個恐怖嘅記憶咧，永遠喺你個腦入邊，除非你識排出嚟，佢會影響你一世啊。咁樣立即睇到嘅效果咧，就係你個皮質醇會升高嘅，皮質醇一升高咧，嗰個肝臟咧就會釋放葡萄糖，血糖立即上升。血壓當然亦都立即上升啦，因為你咁樣俾佢刺激到嘛，咁驚一驚啊，或者嚇你一輪啊，咁你就會即刻血壓都上升，血糖都跟住上升嘅。所以咧，如果有咁嘅情況咧，尤其是我哋屋企嘅細佬哥啦，盡量唔好俾佢哋太過 involve 呢啲咁樣咁刺激啊，或者唔需要啊，即係因為有啲太刺激嘅遊戲啊，太刺激嘅online game 啊，或者有啲真係 physical 啊，去 bungee jump 啊，咁當然 bungee jump 亦都有一個真係實際嘅風險啊，有啲真係綁唔實，跌咗落嚟都有嘅，係嘛？咁樣唔講實際嘅風險啦，我哋講對我哋心理嘅刺激啊。造成我哋心理嘅損傷啊！睇一啲恐怖片啊、鬼片啊，或者有一啲哇打打殺殺啊、咩魷魚遊戲啊，咁嗰啲咁片咧，我個人認為啦，係唔應該俾年青人或者細路哥睇嘅，因為影響佢哋心理，
同埋生理嘅。所以如果大家係做工嘅人啦，大家成年人啦，如果你有焦慮、有抑鬱嘅話咧，佢亦都會影響你嘅飲食，就造成一個惡性循環。我好抑鬱啊嘛，我咪要食一啲 snack 啦，我要攞啲糖食啦，要攞啲汽水飲啦咁，咁你就會越嚟越，但係食咗之後唔會解決你嘅抑鬱㗎嚇，好短期解決你個抑鬱或者焦慮，跟住落嚟咧，你更加焦慮、更加抑鬱，變成一個惡性循環。我又更加焦慮喎，更加食多啲咯。食多啲之後，我又更加抑鬱咯，所以我哋叫惡性循環就係咁解。所以我哋叫做情緒性進食啊！哎呀，好逼迫啊，或者好傷心啊，或者好驚啊，咁我就想食啲嘢解決下。咁或者一陣咧，阿 Susan 同大家講下，如果你有咁嘅心理嘅時候，你可以點做？我個人就認為咧，你可以去做一啲正當嘅嘢。正當嘢包括去做下家務都得，或者你去做一啲你自己成日都想做嘅嘢啊，譬如有啲 hobby 啊，畫畫啊，或者跳舞啊，或者去煮下嘢啊，煮啲好嘅嘢啊，唔好去炸嘢或者去揾朋友啊，咁呢啲都係可以排解你心裏邊嘅抑鬱啊、焦慮啊咁嘅。所以如果你個腦有問題，有抑鬱、有壓力，你就會造成你嘅肝咧就會放嗰啲肝糖出嚟、葡萄糖出嚟，葡萄糖一出嚟咧就會影響你個血糖上升，所以好多人咧唔知點解我有糖尿病。嗱，呢啲就係其中嘅原因啊！大家睇一睇，有一啲咧你可以改變嘅，盡量去改變，好唔好啊？因為咧糖尿病唔係咁簡單，佢影響你一生嘅。佢唔係話我而家今日好似傷風咳嗽咁啊，做醫好咗傷風咳嗽冇事咗，唔係咁簡單，佢真係影響你成世人，而且唔係單止影響你自己一個人嘅成世人喎，佢影響你成個家庭嘅喎。你考慮一下，如果我要搞到要去洗腎嘅話，我屋企人點咧？係咪成日都要放低工作同你去洗腎呢？或者我血壓太高啊，哇嘭一聲升到上去要入院啊咁，屋企人係咪要放低晒所有嘢嚟陪你去入院呢？而且要使錢，要好擔心，係咪啊？另外咧就不停咁樣，而且要覆診嘛，所以成日都要去完一次又一次又一次，擔心完一次又一次又一次，我俾咗錢一次又一次又一次。係咪啊？大家有冇見到咁嘅情況啊？如果有嘅話咧，盡量希望大家喺生活方面、食物方面，同埋同我哋嘅群體一齊，你就知道咧有好多方法，其實可以改變呢啲所有嘅煩惱嘅。如果呢啲煩惱解決咗咧，你就冇咁焦慮啦，你又冇咁抑鬱啦，你生活就會更加好啦，血糖更加平衡，血壓更加平衡啦，係咪？所以 AFC 啦，呢幾個產品啊，我相信現場各位朋友都有啲食緊嘅嚇。AFC 嘅產品咧，佢係唔係神藥嚇？佢亦都唔係代替你嘅藥，亦都唔係代替你每日食嘅食物。佢只係一個激化劑，佢幫助我哋身體咧得到足夠嘅營養，得到好嘅營養，令到我哋身體嘅細胞、我哋身體嘅免疫力同埋我哋身體嘅治愈能力啊，佢激發咗治愈能力出嚟，咁變成咧身體自己修復自己，自己搞掂自己身體入邊嘅問題。就唔需要話長期咁食藥啊，或者要去做手術啊，要去抽肺水啦，或者個肺有水啊，心臟有水要去抽啊，或者眼有黃斑啊，或者眼嗰度積水啊，各樣嘢成日都要去醫院做嘅手續。呢幾個產品啦，呢個 AFC 嘅產品啦，我哋已經試過好多嘅個案啊，都可以幫助呢啲問題，幫助到有幾多呢？希望大家慢慢睇下吓，同我哋一齊，你可以慢慢睇到好多你想睇到嘅真實個案。所以講翻轉頭咧，呢個糖尿病嘅本質咧，就係我哋細胞嘅能量代謝障礙啊，即係話咧，我哋細胞本來應該有嗰個能量入咗去咧，佢就可以做工噶啦，我哋就會好有活力噶啦。但係咧，呢個能量咧，第一入唔到去，第二咧，佢可以造成我哋代謝障礙，即係話咧嗰啲應該消除嘅老咗病咗嘅細胞咧，佢又唔能夠消除。我食咗落去嘅嘢又唔能夠消化，我唔消化到啦，咁我排出嚟啦，但係又唔能夠排出嚟，呢啲就係我哋嘅代謝障礙，咁啊造成咧好多咧阻塞，阻塞會造成好多慢性嘅炎症、發炎啊。大家了解下咩叫發炎啊？就係身體咧好多阻塞啊！阻塞係咩咧？佢係即係開始嘅時候咧，佢係稀稀地啊，好似痰啊咁樣樣，跟住咧好似好濃嘅鼻涕啊，如果再嚟越嚟越硬，變成一個發炎咯。呢個就係炎症咯，可以喺你血管，可以喺你嘅腎臟細胞，可以喺你肝臟細胞，
喺你全身有細胞嘅地方，佢都可能會發生嘅。啊，所以呢一個咧係你根本都唔知道係發炎，我只係覺得好攰啊，或者覺得成日熱氣啊，或者成日手腳冰冷啊咁。呢個咧你要考慮下，你係咪身體好多慢性發炎？咁好多人咧有慢性發炎咧，食啲涼啲嘅嘢啦，咁係啦，你食啲涼啲嘅嘢真係可以令到你發炎減少嘅。但係咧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啦，你食涼啲嘅嘢咧，佢會令到你身體咧又會太涼嘅喎。佢解決唔到呢個發熱，但係佢又話令到身體太涼喎。身體一發太涼咧，佢個血液循環又慢咗喎，又搞唔掂喎，嗰啲毒素又排唔到出嚟喎。所以咧唔係咁簡單嘅。有啲人咧就食一啲咩咩草落去啊，好多嗬，食呢個咩木瓜葉啊，呢個蛇草啊，咁啊可以排咗毒咯咁。或者你食一啲油啊，omega three 喎，佢話好嘅喎咁食落去都係 OK 嘅。一個短時間係好似見到喎，見到真係好似冇咁熱氣喎，飛脂減少咗啲喎咁，係啊，短時間係可以嘅，但係就好似正話咁講，佢如果係太涼嘅，或者你身體根本你個腎臟都排唔到，你個肝臟腎臟都排唔到呢啲油嘅，咁你食咗落去之後會有咩結果啊？會唔會造成阻塞啊喺入邊？啊，咁你如果係食單一嘅產品入去，你造成阻塞嘅話咧，甚至你食 probiotic 都好啦，有陣時都會消化唔到啊，或者用得太多啊，單向嘅情況之下咧，你食太多咧，或者習慣性咁食咧，你就會造成一啲對身體唔單止冇益，反而有害嘅結果出嚟啦。啊，好似正話講，我食啲涼嘅嘢啦，食啲生嘅嘢啦，咁咪涼啲咯。但係咧，要睇下個結果啊，總體嘅結果，亦都要衡量下嗬。所以咧，AFC 幾個產品啊，佢其中有 PQQ 啊，可以激活我哋嘅線粒體。線粒體大家睇睇啊，就係呢一個細胞外層嘅，有好多線粒體嘅，每一個細胞都有嘅。線粒體如果唔活躍嘅話咧，佢冇力嘅話咧，你嗰個細胞就係冇力。如果你好多細胞咁嘅樣，線粒體唔活躍嘅咧，你就好多細胞都冇力，變成你成個人都冇力。所以線粒體啊，ATP 啊，都係我哋身體嘅細胞需要能量，可以需要一啲營養去令到佢哋更加強嘅一啲成分嚟嘅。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咧用 AFC 其中嘅 PQQ 啊同埋 NMN 嘅前體啦，就可以支持到我哋 DNA 修復。而且亦都可以延緩呢個 beta 細胞嘅老化。細胞老化啊，大家知道細胞如果唔老化或者佢哋仲係年輕嘅話咧，佢就可以令到你身體更加強壯，抵抗疾病。然之後咧，你身強力壯啊，真係嚇咁身強力壯，行路都快啲啦，人都開心啲啦。咁樣呢個細胞老化有啲咧就係、有啲人食 NMN 啊，係嘛？你食 NMN 落去咧，就好似正話我哋講嘅，你食呢個好涼嘅木瓜葉落去咁樣樣，咁不如咧就食呢個 ALC 嘅產品啦，佢可以入邊調啊，佢係呢個叫做前體嘅意思，即係話我哋食 probiotic 同埋 prebiotic 嘅意思。你食呢個益生菌落去啊，淨係食益生元？你食益生元咧，就係令到你身體入邊嘅益生菌咧可以增長。係由你自己身體入邊咧去決定我究竟要幾多益生菌即係好似正話講嘅，我身體入邊嘅 omega six 太多喎，咁我要少啲咯，咁少啲。第一就係你唔好食咁多 omega six 嘅嘢入去啦，呢啲係毒素嚟噶嘛，唔好炸，唔好食咁多嗰啲嘢。另外咧，我激活我哋自己身體入邊可以創造 omega three 可以吸收食入嚟嘅食物入邊嘅 omega three，其實唔需要太多噶，但係即係如果你係有身體識得去吸收邊樣嘢咧，咁你成個身體個治愈能力咧就會相對提高好多咯。譬如你食一個好涼嘅嘢落去咁好涼喎，但係身體有陣時太涼嘅咁。但係如果我食一啲咁嘅令到身體個治愈能力啊，佢個免疫能力佢自己知道點做嘅話咧，佢就會自己去調節啊。我哋叫雙向調節啊，太涼太熱佢哋自己都會搞掂。所以咧，我哋加上呢個小分子肽啦，佢可以降低我哋炎症因子。小分子肽咧，亦都可以令到我哋使用轉化我哋身體食入去嘅食物啊，或者我哋身體有嘅成分。但係有嘅成分咧，我哋都必須要有啲人同佢講點樣用嘅。所以呢個點樣轉化咧，我哋叫做catalytic 點樣將身體入邊已經有嘅成分或者個食物入邊有嘅營養咧，點樣將佢轉化呢個小分子肽就可以做到呢個轉化呢個功能。其實係一個 commander 嚟嘅，係一個司令嚟嘅，佢可以幫你同你講你個身體應該咁樣樣，呢啲又要放喺邊度，呢啲要點樣食，呢個點樣使用咁樣樣。
咁我哋講一啲案例啦嚇，呢個 Michael 呢個樣唔係佢嚟㗎嚇，即係有陣時我哋為咗私隱啊，唔會太出佢呢個朋友嘅樣出嚟啊。佢58歲嗬，咁佢嗰個HbA1c 咧從8.9跌到去6.2啊。其實佢我呢度寫6個月啦，其實冇咁耐啊。有陣時咧我哋出誒 public 啦就寫得比較咩啲啦嚇。咁喺短時間之內咧，佢可以調整到佢嘅血糖。OK，佢可以調整到佢嘅血糖啊。咁咧就身體嘅血糖好咗之後，你會發覺咧，如果你血糖好咗咧，好多嘢都跟住會好嘅，譬如睡眠啦，譬如你嘅力氣啦，朝頭早起身咧會好精神。如果你血喂，問嘅係了，喂，叫啊都問緊冇。阿 Michelle 嗰邊可唔可以閂個咪嚇？小心少少。咁呢個睡眠會好嘅喎，因為好多人咧瞓唔着覺，唔知點解，醫生去嗰度攞咗藥啊，甚至食少少安眠藥啊，都瞓唔着。點解啊？咁有陣時咧，可能都係血壓同埋血糖嘅問題嚇，所以你調整一下血糖，你就可以解決你其實好多問題都可以解決。因為我哋正話講嘅血液循環好咗，呢個新陳代謝好咗，你手腳就冇咁冰冷噶咯喎。係嘛？所以你朝頭早起身更加有精神。所以咧，佢只係配合每日食2包烏蘇嘅蘇。有啲人咧係會食1包紅1包藍嘅嚇，咁隨便你啊，你睇下你自己身體嘅情況啊。因為如果你係覺得你有好多感染啊，好多免疫系統嘅病啊，你就多啲食烏蘇啦。如果係關於調節血糖嘅，你多啲食 SOP 啦。所以咧，AFC 咧唔係藥嚟嘅，佢淨係俾我哋身體咧重新建立呢一個機制咧，佢可以自己去使用營養。你睇我哋每日食嘅嘢啦，其實咧營養咧都相當足夠，可能有啲唔平衡啦，所以我哋就需要呢啲小分子肽嚟幫我哋去決定邊樣嘢係太多，邊樣嘢太少咯。如果太多嗰啲將佢排出嚟啦，太少嗰啲少少地都夠用咯，咁樣樣所以呢個就係小分子肽我哋個肽啊，呢個係 AFC 入邊嘅 peptide 嘅用途。佢點解會發揮咁大嘅功效咧？就因為咁樣樣個 peptide 咧就可以造成好多咁嘅。指揮身體去使用營養嘅能力啊，所以我哋講啦，從根源咧逆轉，我哋需要三位一體嘅，包括第一清啦，清咗我哋身體入邊嘅垃圾，入邊嘅垃圾包括有毒素啦，包括阻塞啦。包括我哋喺環境入邊攞翻嚟啊、吸翻嚟啊，或者接觸翻嚟嘅毒素啦，或者正話講嘅 Tupperware 啊、塑膠啊，我哋嗰啲水管啊、嗰啲水草啊，或者成日都要打包嗰啲奶茶嗰個塑膠袋啊，呢啲都係會比我哋身體更加多呢啲 plastic 造成呢啲身體入邊好多阻塞好多毒素。第一先清理咗呢啲毒素，好似佢可以好容易啊。好徹底咁清理呢啲毒素。第二，我哋要修復啦，用高生物化，利用呢個營養激活我哋身體嘅自愈能力啊！我哋身體剛才講嘅就係 AFC 係幫助你身體去激活身體入邊嘅自愈能力同埋抵抗能力啊！所以咧就用 AFC 可以喺短期間啦，好短嘅時間，因為佢好 concentrated、好濃縮嘅營養嚟嘅，所以佢可以喺好短嘅時間入邊造成你身體好大嘅改變。譬如你話三文魚胎啊，咁我食三文魚胎咯，我食嗰啲三文魚嘅魚蛋咯，得唔得啊？咁得嘅，但係佢1公斤嘅三文魚呢個 peptide 咧，佢係要100公斤嘅三文魚先做到出嚟嘅喎。咁我哋有冇可能去食100公斤嘅三文魚，或者一個月之內食夠佢100公斤嘅三文魚咧？係咪？所以呢個咧好多時候我哋係達唔到嘅，所以好似正話講嘅 antioxidant 啊，維他命 C 可以幫助我哋身體抗氧化啦。但係我食生果去食嗰個維他命 C 或者嗰個抗氧化劑，我要食好多生果喎。第一我食唔落啦，根本係嘛？第二我就算食得落都好，個糖分好高㗎喎。咁我點搞得掂啊？
一方面我食到足夠嘅抗氧化劑，但係另一方面我個糖分飆咗上去咯，係咪？糖尿病即刻就嚟咯。所以咧呢個咧係需要呢啲科學性咁啊嚇，係高科技提煉出嚟嘅其中一啲好好嘅成分，即係譬如三文魚咁，佢唔係俾個魚蛋你食啊，魚扒你食啊，或者魚肉你食，佢係攞其中嘅 peptide 放落呢個產品入邊，令到我哋可以好快咁吸收到我哋身體需要嘅嘢啫。啊，所以咧，另外咧做咗呢個修復之後咧，我哋需要重建我哋身體嘅細胞啊，配合每日我哋生活方式啊，令到我哋身體細胞每一個細胞咧重新咧就學識點樣去用糖。點樣去用糖咧？即係食咗個糖，點樣用咗佢出嚟？我哋嘅胰臟咧識做工，我哋嘅胰島素咧好正常。咁啊，我哋身體嘅細胞得到佢需要嘅糖，另外多咗出嚟嘅咧，我哋可以排出嚟。另外仲有一點啦，就係咧，如果我哋身體咧得到呢啲幫助之後咧，得到呢啲營養之後咧，嗰個治癒能力咧，直情可以話俾你聽咧，你唔使食咁多嘢嘅，身體自然會調節你個食慾嘅。係咪啊？如果你唔係話亂咁食啊，食得太多個情況之下啦，你就會有好多個問題咧，都自自然然解決嘅。啊，蘇成，我交俾你啊，呢個就係關於心理呢一方面，交俾你去講啊。啊，好好好好，多謝晒。頭先我哋都聽到好清楚啊，所以我哋食嗰啲營養啊，點樣去修復啊，所有呢啲嘢咧，都係除咗產品，仲要知道自己係要嘅成分係要食幾多嘅，啱冇？如果我哋每個人嘅身體唔一樣。所以有啲人咧就食多某樣嘢，好似有啲人需要食多啲嗰個烏蘇古舒啊，有啲人又需要食多啲個希拉基啊，所以係每個人你去了解自己嘅身體好多嘢。咁除咗自己身體上嘅問題之外咧，我哋都要知道對於我哋嘅情緒啊，都有好大嘅一個影響嘅。啊，身體健康仲要知道嘅情緒咯。但好多人咧，唔係個嘴去食嗰啲糖噶，係你嘅情緒嗰度食糖啊。明白咩叫做情緒食糖啊？情緒食糖嗱，好似我哋細佬哥啊，講父母同埋細佬哥嚟講啦，好多父母咧要氹嗰啲細佬哥，叫佢乖啲啊，你乖啲我就俾糖你食。你哋有試過冇啊？或者你哋細個嘅時候，你哋嘅父母有冇咁樣同你哋講啊？啊，你聽話，你唔好喊，我俾糖你食，係咪好多人細個嘅時候都有咁嘅感受啊？就算講自己嘅仔女，自己都可能會咁樣，唔愛俾佢哋，唔愛俾佢嘈啊，愛佢哋乖嘛，咁樣就會影響到一個心理嘅問題嘅，你知冇？呢個都係一個心理嘅問題，就係我哋愛佢哋乖，你乖，我俾糖你食，變咗咧，佢哋覺得食咗糖就去心理就有一個安慰，甜嘅嘢心理係一個安慰嘅，係補償心理一個甜嘅嘢可以補償心理一個安慰啦。咁我哋嘅腦咧就會俾一個信息啊，我哋嘅腦就會收到一個信息，就係唔舒服嘅時候食啲甜嘅嘢就會好啲噶。有冇咁嘅感覺？咁大咗嘅時候咧，又會點樣樣咧？因為細個嘅時候，我哋唔聽話啦，或者係覺得唔舒服嘅時候，就係食甜嘅嘢啦。咁大咗之後會點樣咧？就會演變成我哋嘅壓力大嘅時候，又想去食甜嘢嘅喎。或者係飲咩啊？飲奶茶係咪？而家好多人中意飲奶茶啦，或者唔開心嘅時候又去食啲蛋糕啦，甜甜嘅啦。有時候做工做到好夜，翻到嚟嘅時候買一嚿蛋糕啊，甜甜嘅嘢，或者飲一個啊汽水啊，甜甜嘅汽水，哇，飲開好爽啊！啲唔係提細到大嘅記憶。係 automatic 自動咁樣啟發我哋頭腦，咁我頭腦就會去
一唔開心，一有壓力就會去諗到係甜嘅。而家好多嗰啲賣奶茶啦、賣汽水㗎啦、賣蛋糕係咪好好生意？因為而家嘅人咧非常多壓力啊，所以屋企啊，而家嘅人屋企啊，雪櫃入邊都好多放置嗰啲汽水㗎。咁你睇下你嘅雪櫃入邊有冇汽水啦。咁以前嗰個年代係冇咁多噶，當然以前亦嗰啲人係冇咁多錢啦，仲有以前嘅人係冇咁多壓力嘅。我比起而家嚟講，而家嘅壓力太多咗。咁樣仲有咧點解係咪我哋嘅糖尿病係咪女性係比較多啲嘅？女性係好多有糖尿病噶。點解咧？因為女性會有一個控制欲啊，或者係失控嗰個感覺啊，所以呢個咧就會個女性嚟講好多朝頭早嘅時候好自律噶喎。然後咧佢出去同朋友食嘢啊，都會控制下嗰啲食物然後女性嚟講又好多時候都會為咗照顧人哋自己愛做出一個好嘅榜樣啊，佢哋會表現得好好，但係佢呢個係控制自己嘅，佢唔係真係明白，佢係去控制自己啊。到晚上啦，翻咗屋企好攰啊，好攰嘅時候咧，嗰個情緒係控制唔到咗噶啦，心理係控制唔到咗，咁就會成個人就會崩潰。崩潰嘅時候飲奶茶、飲甜嘢飲啊一啲糖水嗰啲嘢。所以呢啲咧就因為失控咗情緒，佢冇辦法去控制我哋成個頭腦咗個情緒亂咗，應該講變開咧女性嘅糖尿病者咧係比較多噶。佢唔係講佢唔識健康，係攰過頭咗，控制唔到咗。所以女性有時候你攰嘅時候咧，不妨俾自己停一下，休息下，唔好下下咧就為開其他人着想去控制自己。你到一日就算你講唔係講夜晚黑一定會控制唔到，你如果係日日係咁嘅樣，有一日啦，你係控制唔到嘅好多嘢，你就會好多問題出現噶啦。糖咧可以講係一個我哋講。安慰劑啦，好快嘅安慰劑，一食喺度甜嘅嘢，個大腦咧就好開心啦，佢會咁嘅樣咯，好放鬆啦，呢個感覺。但係問題嚟咗啦，越快好快就好開心好快，但係佢好快就有問題咯，好快就好空成個心好空嘅，尤其是有啲人佢有壓力攰嘅時候。佢都會好多有情緒病嗰啲，佢就愛飲甜嘅嘢嘅啊。所以糖咧唔係壞，但係咧只係佢係代替情緒一個應該講係一個好似一個代替情緒嘅一個照顧啊。所以係睇你食糖嘅嗰個份量，同埋你平時嘅一個活動，你係需要幾多糖分嗱？如果你成日做運動好緊要嘅，你食多啲飯係仲 OK 嘅，因為飯其實白飯係好多糖分噶嘛。但係如果你冇做運動，冇乜做運動嘅人，你嘅糖分係出唔到去嘅，身體就有問題噶啦。所以我哋有時候驗我哋嘅血糖唔係淨係睇血糖係幾多我哋嘅體重係幾多咁我哋就應該有咩指數咁嘅樣，唔係咁樣咁樣就得噶啦呢個指數啱咗今次嘅指數好咁最緊要係你自己我點樣去處理呢啲嘢你係咪真係了解你點樣去處理？你問翻自己做咩我個血糖有時高有時低嘅？你問翻自己，你自己係咪有壓力？係咪好多嘢你好冇安全感？係咪好多嘢你又唔決定嘅？
你好努力咗，但係做咩好多時唔係你諗到，有咁得到咁嘅一個效應嘅。仲有你覺得，誒、我返到屋企我都好孤獨噶，我同屋企人冇咩溝通啊，所以呢啲係影響我哋嘅糖啊。即係我哋食糖比較多啲，然後我哋嘅糖分又累積喺嗰度，影響我哋嘅身體嘅問題出現嘅，好似糖尿病嗰啲嘅。所以唔係淨係睇指數，所以你睇翻自己嘅呢啲頭先我講嘅孤獨壓力呢啲所有嘅嘢，然後我去處理，真真正正係要去處理嘅。咁而家我哋講到我哋嘅 mindset。mindset 嘅轉化頭先你都睇到嗰個圖啊，mindset 係響嗰個對抗我哋嘅疾病到滋養我哋自己。咁呢啲係呢個係咩意思咧？你俾你自己嘅頭腦我知道我哋嘅身體有時候我哋會好多人會講我嘅身體係有咁嘅問題噶啦，我身體唔好啦，咩啦，好多啲問題全部都怪晒身體喎。有時候唔係怪你嘅身體係你嘅頭腦係諗啲乜嘢你嘅身體唔係嚟害你嘅，係嚟救你你身體俾一啲信息你，係咪係俾你知道你愛點樣去改變所有嘅環境愛點樣去轉變咁咧你就知道啦。我個血糖好唔穩定咁我就唔可以食糖咯。或者我減少熱力，減少越多啦，最好就唔好食咁多，唔好食啦，唔好特登去食，因為我哋平時嘅食物咧，好多都係已經係足夠有糖分咗噶啦，好似我哋食菜食飯穀類都係有糖分，已經係好夠我哋身體，就唔使特登去食更加多嘅糖分嘅嘢噶啊，所以我哋就又愛選擇一啲嘢食啦，咩嘢係可以滋潤我哋嘅細胞嘅一啲食物啦，哦，所以如果係我哋一味俾自己嘅頭腦有壓力啊我哋好委屈嗰啲嘢，所以呢啲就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嘅嗰個糖分嘅一個轉變咁樣嘅樣啦。如果係我哋識得去選擇。頭先你都睇到嗰個圖，我哋識得去選擇我哋嘅菜愛食幾多，肉愛食幾多。咁如果係嗰啲卡波愛食幾多，所以當然啦，素菜係食我哋唔好用嗰啲食幾多 gram 幾多，好多人都會覺得好煩。哎呀，我點樣去量我幾多菜點樣？好簡單嘅啫。嗱，你睇到一個碟啦，呢個圓圓嘅呢個圖畫呢個碟一半放嘅係菜，最好係每日都食唔同樣顏色嘅菜類，蔬菜類一半嘅碟咁好簡單咯，眼睇到噶嘛，唔使去量嘅。咁樣穀類咧就呢個碟嘅即係講三分之。即係一份你講成個碟，我哋分四份啦，兩份咧係蔬菜咁樣，一份係全穀類啦。當然全穀類我揀啲低嗰個低糖量嗰啲低 GI 嘅啦然後咧蛋白質係好重要嘅，所以你咁樣分咧，基本上就冇咩大問題噶啦，冇咩問題。當然仲係睇你嘅身體啦但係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一個方式。所以咁樣我諗大家都知道應該係點樣去控制啦。仲有係咪？你每日咧都要真係心入邊都要好多謝好多謝你嘅嗰個啊皮質醇係咪咁樣讀係會降低啦仲有嗰個血糖咧係穩定噶啦。呢個你心入邊係咪？你係俾你嘅大腦一個信息
咁樣去諗法，佢就冇問題噶啦，佢自然係咪身體就會好噶啦。所以呢個係 mindset。仲有最簡單嘅方式，如果最簡單嘅方式係點樣？你就會俾自己嘅腦感覺到我今日咧係做到比尋日好啲嘅，咁樣佢就慢慢會修復噶嘛。你要成日咁樣諗啊，set 入去你個頭腦嗰度。所以呢啲嘢咧係唔係講我迷信咩嘢？呢啲淨係你重新去訓練你嘅大腦，俾你嘅大腦知道我個身體係會恢復平衡嘅。我個身體係會好好嘅。我會越越學習啦，越識越多嘢，咁我就知道點樣去更加好咁樣去照顧我自己嘅身體。咁我可以俾到更加多時間我自己休息。咁呢個大腦嘅信息咧，就每日你就同你嘅大腦去講話啦。你可以講出嚟嘅聲都得，或者你係心入邊咁樣諗都得嘅，咁就唔會有事啦。mindset 好重要噶，嗬。啊，咁OK，so 呢個方面咧，嗱，依家你睇到嘅咧係營養嘅協同啊。咁當然啦，FC 係一個產品咧，係可以放大我哋嘅飲食嘅一個效果。頭先羅莎都有講過啦。如果你需要一啲啊一啲蛋白腦鐵蛋白同埋嗰個益生菌我冇咩識讀呢個益生菌所以即係你可以用奧素固舒啦，即係呢個可以解我哋嘅血入邊嘅一啲毒素啦。同埋咧，我哋每個人咧，基本上差唔多每個人咧，身體都有發炎嘅一個問題嘅，只不過你嘅發炎係大啦，或者係細嘅啫。因為有好多時候發炎，我哋係唔知道噶嘛，細細嘅發炎唔知道噶嘛。咁我哋要預防嘅話，咁最好就你可以誒去預防啦，去照顧啦，即係食一啲等你身體自己知道點樣去預防噶啦。好似護素固舒啦，呢個係一個俾你呢個環境照顧好咗先啦。照顧好咗，你先至放一啲你細胞需要嘅一啲營養落去啦，好似素巴拉斯呢個係全部都有科學嘅一個根據噶啦。所以我哋食嘢咧，唔係講我淨係邊度痛就食嗰度就得噶啦，唔係咁樣噶。因為佢由頭到腳咧，佢都係有一個聯繫嘅。所以變開咧，你要做好一個環境先，然後咧做咗好一個環境，佢先可以吸收你俾嘅一啲營養。喺入邊一定要配合到好多營養。點解有啲人講問做咩肉仲愛食嗰個hiraki 係俾個成個腦同埋我身體一個聯繫嘅。咁樣你愛有一個總部噶嘛？啱冇？嗰個董事長應該講你愛去點樣去控制。你放咗你嘅身體俾咗個環境，放咗啲營養落去，咁你愛去 control 噶嘛，我哋一個系統噶嘛，咁就需要嗰個hierarchy 就係由頭到腳成個聯繫，佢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好嘅工作。同一間公司係一模一樣嘅，一間公司一定要有一個 CEO 啦，最大嗰個啦，同埋個公司嘅環境要好啦，然後個公司誒全部嘅一個制度所有嘅嘢都愛好啦，同埋佢哋嘅訓練啦，咁樣嘅樣。所以而家咧講我哋咧糖尿病咧唔係講一下就冇問題噶啦，快咁啊。糖尿病佢唔好多，其實好多病症咧都唔係講快就得噶啦。我食尤其是有啲人係中意食藥噶啦，一食一藥即刻好似冇咗糖尿病嗰個感覺噶佢糖尿病咧係要長期咁樣慢慢繼續咁樣去我哋講愛持續去
控制我哋嘅食物啦，我知道點樣去俾啲營養啦，做啲環境啦，你唔經唔覺，佢嘅嗰個糖尿病可以減少好多噶，甚至乎有啲人係冇咗噶。呢個我睇過一啲我自己親人嘅一啲個案我嘅阿姨嘅我嘅姨丈應該講我嘅姨丈，佢好後生，佢哋係家族都有嘅，但係佢好後生就有咗嘅，所以去到而家係咪已經係差唔多？即係差唔多80噶啦，未80啦，70幾佢仲控制到好好噶，佢仲可以揸車佢仲就算佢有啲地方有發炎，好快好快就好咗噶。你睇佢好後生已經有咗，可以到而家，因為點解？因為佢食物方面佢真係好聽話，就係佢講頭先我哋講嗰啲方式點樣去食嘢食飯嗰啲嘢，食菜嗰啲，佢都好聽話，佢好照顧，所以變開咁好啦。所以呢啲係真係要自己去照顧噶。